而家啲酒家為咗吸客，做咗好多優惠。最近呢兩間嘅優惠都差唔多，一間係稻香集團，另一間係茶王店。大家都係用早啲開飯嚟做宣傳，兩個人食有飯有湯有兩餸都夠食。價錢上面稻香就平啲，夠幾水個餐夠唔夠食？我哋叫咗個豐盛價，有4餸，叫咗條魚小炒皇、咕嚕肉就有得比較下。茶王店就叫咗個豐衣粥食餐，睇睇個燉湯先。稻香個燉湯就一人一盅，都幾多料，有雞、瘦肉、鮑魚，仲有無花果同埋圓肉。個湯就唔係好油，入口都幾濃味，飲落有啲甜，之後就有啲甘苦味。隻鮑魚就有啲韌啦，邊位有少少黑，唔知係咪洗唔乾淨。整體上個湯都幾好飲。茶王店個燉湯就清好多啦，材料係雞腳、瘦肉、海底椰，仲有啲螺肉。個湯比稻香就油咗啲，用螺肉就比起用鮑魚就更加清甜。4人份量就會用1鍋上啦，份量都多好多。我就比較中意飲螺頭湯多啲啦，個飯都有啲分別。稻香個飯係圓中蒸嘅，加咗幾粒粟米，個飯就比較乾。茶王店個飯就係織完筆出嚟嘅，份量就差唔多，個飯就比較軟身。睇睇條魚先。欖豉醬蒸金虎斑，大約1斤重左右。師傅就開邊蒸，條魚大概1隻筷子咁長啦。個欖菜豆豉醬都幾濃，但係個魚本身就比較淡味啦，有啲鹹啦，麻麻地。師傅攞走咗條大魚骨去蒸。睇下茶王店條清蒸珍珠龍躉，佢就寫明14兩重嘅。冇加任何醬料，淨係用蔥同豉油去調味。條魚都係大概1條筷子咁長，兩間條魚嘅 size 都係差唔多。呢條龍躉就冇開邊啦，都蒸得夠熟。條魚都幾鮮味，都幾滑啦，都有啲魚味，清蒸係最好食。好，睇睇個咕嚕肉。咕嚕肉係一個好普通嘅小菜，但係唔係間間整得好食。個汁味道都 OK 嘅，不過就水咗啲。嚿肉個 size 就細啲啦，但個豬肉個外皮就腍咗啦。豬肉就比較肥，有1/4係脂肪，食多幾嚿都會有啲漏。彩椒同菠蘿都幾新鮮，係個豬肉腍咗啲同埋肥咗啲咯。到睇下茶王店嘅菠蘿咕嚕肉啦，睇落個汁就收得幾好喎，完全包住晒啲食材。酸甜味都幾適中，色水就冇咁鮮。豬肉個外皮就仲係脆嘅，件肉大翻少少，2啖就可以食晒。彩椒同菠蘿都係新鮮爽嘅，見到都冇乜肥膏，個皮都幾薄，都幾中意呢個。睇睇個小炒皇，稻香嘅小炒皇又加咗鮑魚，睇落就唔係好油啦，鮑魚就韌咗啲。配料有蝦乾、魷魚、蝦粒，蝦乾就有啲硬啦，魷魚、蝦粒都 OK， 仲有腰果同埋韭菜花，腰果係幾香脆嘅，韭菜花就有啲老啦。有油炸鬼墊底，係炒得幾香嘅，但係個辣味有啲唔勻循咯。再睇睇茶王店嘅小炒皇，睇落去都幾油喎，食材就有少少焦香，配料有腰果、魷魚、蝦粒。腰果幾香脆，魷魚同蝦都幾爽口，另外有白飯魚同蝦乾，白飯魚好脆口，韭菜花都幾嫩幾爽口。小炒皇都幾香幾惹味嘅，係油咗啲啦。另外分別叫咗其他嘢食，喺稻香就叫咗呢個咖喱牛筋腩煲，咖喱汁就幾香幾濃，牛腩都算腍嘅，但係黐住啲筋膜位咯，都幾韌幾難咬。搵勻成煲都唔見牛筋喎，唔係用牛筋膜當牛筋啊！始終都搵唔到。又返嚟茶王店呢邊，
我哋加咗98蚊要桶蠔煲，啲蠔都幾大隻幾鮮味，大概有8隻左右啦。薄薄一層粉包住，啲薑蔥都幾香，隻蠔都幾肥幾鮮甜，幾唔錯啊！另外都叫咗個小食，手拍青瓜海蜇。海蜇都好爽口，酸酸地，少少辣，幾開胃。青瓜就好爽脆，但係啲青瓜就好似冇拍啦。呢個小食唔錯，幾好食。茶皇殿就有糖水餸啦，今晚係紅豆沙，啲紅豆沙都起晒，係比較甜啦。嘢食晒啦，睇下個價錢。茶錢就一樣係15蚊一位，稻香就冇加其他嘢食，埋單係327個8。茶皇殿唔計其他嘢食就349個8。整體上稻香就平少少，但食物上呢就純粹個人口味，就覺得一般啦。如果咖喱牛筋腩呢冇牛筋呢就真係失望啦。而茶皇殿就貴少少啦，但個味道同埋食材嘅處理就係我中意嗰隻啦。特別中意食佢個咕嚕肉。另外個蠔都幾唔錯，仲有糖水餸添。以上都係個人口味同感覺，質素唔一定次次一樣，希望俾個少少嘅參考大家。今次條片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嘢食，拜拜。